叔，嚟啊！我先次叫你唔好再嚟啊！哎呀，入去先講啦嚇。阿爸佢明知道李伯唔喺屋企嘅，佢都仲入屋嘅。公公佢搞乜嘢啊？孤男寡女共處一室好危險喎！你哋三個喺度做咩啊？公公佢捉咗女人入去，唔知做咩啊？其實咧，阿爸佢咧呢排一唔開心，佢就落嚟揾 Maria 唔搞啊！唔好啦，Sir，我唔想咁樣啊！哎呀，我會冇人要啦！冇人要，公公做緊乜嘢啊？我真係走唔到，刮衰手尾啦！仲講咁多，快啲門鐘救我爸出嚟啦！你哋喺度啊！快啲避險好啦！阿爸佢你做咗咩啊？公公，佢好過分啊！阿爸，公公啊！呢隻凌晨，你講咩啊？我洗機隻碗啫嘛。洗碗？原來阿爸你去咗 Maria 嗰度做家務啊？喂，除咗做家務，我仲幫佢通埋佢添。哇，公公，你搶晒人哋啲嘢嚟做，唔怪之 Maria 驚自己冇咗份工啦。